歡迎收睇我哋嘅頻道，中山土地睇靚樓。我係 Hanson， 我係 Gary 啊。Hanson， 係你等我喺呢度做咩啊？嗱，帶你過嚟就肯定有好嘢噶啦。我哋呢期講緊嘅係中山神灣雅居樂星月呢個樓盤，唔係喎，呢個樓盤我睇到唔睇噶咯。之前仲買8千幾、9千幾無批交樓，有咩好睇啊？嗱，咁呢個咧就過時噶啦。我哋而家講緊嘅係單價只需要5000零蚊就可以攞低呢一套呼朝南嘅一個洋房。講緊嘅係首付低至5萬蚊，同埋仲可以1年係免息嘅分期。係咪真噶？5000零蚊喎，去邊度揾啊？中山講你都唔信，跟我去睇睇。唔係要鏟你嘅喎，放馬過嚟，真係鏟你嘅喎。歡迎，隨時歡迎。嗱，Gary啊，咁依家我哋入到嚟呢個小區嘅園林啦，俾你嘅感覺咧，覺得如何啊？OK 啊，幾舒服噶，係啦，空氣幾好，係啦。嗱，咁呢個咧小區咧，我哋嘅整體咧係70畝佔地嘅，咁我哋咧總共係有14棟，咁我哋每一棟嘅層高咧係20樓，咁我哋目前咧主推嘅就係我哋9棟同埋10棟呢個樓王單位，係啦。咁我哋賣緊嘅咧就係87平方嘅呢個3房1衛嘅戶型，係，5000零蚊，冇錯啦，就係我哋而家講緊嘅賣緊5000零蚊單價嘅呢個戶型，同埋咧我哋而家係叫做最低5萬蚊首付分期，同埋1年係免息嘅，再加上我哋係直接送你一個10年嘅人房車位使用權，如果再加多個38000蚊咧，就可以直接攞到一個價值係8萬蚊嘅一個產權車位啦。OK，咁我哋上去睇得唔得？OK，咁我哋事不宜遲，即刻出發啦。OK，喂，Jason，係你話無批嘅？係。我哋咧就係無批交付嘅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示範單位啦。咁講緊咧就係我哋可以自己選擇自主裝修啦，又或者開發商幫你裝埋手都得嘅。有冇裝修要加幾多錢先？嗱，呢個咧就十分之親民啦。我哋講緊嘅係加1100蚊一個平方，就可以幫你裝好晒啦。係咪真㗎？1100？冇錯，平時啲開發商都講1600嘅啫喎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雅居樂咧係良心嘅開發商嚟嘅，1100蚊同埋係幫你包埋呢個陽台推出去嘅，做埋呢個落地玻璃窗，即係呢度唔使錢，係幫你包埋，免費做埋呢度嘅。呢度喎，冇錯，你冇聽錯吓，我自己搞都要成萬幾蚊啦。冇錯啦，因為以往咧我哋自己去將呢個陽台推出去做埋個落地風窗咧，閒閒地都講緊要萬零蚊嘅。仲雙層隔音玻璃喎，係啊，雙層嘅，呢隻最靚嘅料，係隔音效果非常之好嘅，即係打風都唔驚呢度。冇錯，非常之穩陣。有冇同我講解下？如果我大裝修情況下，佢有啲咩咧？嗱，咁我哋咧講緊一個精裝交付啦。我哋係除咗一個地板鋪磚，牆身批灰，係啦。仲有就係我哋嘅一個入戶呢邊嘅廚房啦，係幫你做一個叫灶台嘅，灶台吊櫃嘅，即係3件套送。3件套齊晒，而且仲可以包埋你全屋嘅5大家電。5大家電，冇錯。點5大家電法？嗱，咁呢5大家電咧，分別包括就係有我哋嘅2台冷氣啦，係啦，我哋嘅電視機啦，電視機，我哋嘅洗衣機係啦，而且同埋我哋嘅冰箱。OK， 咩牌子先？唔會送啲 cheap 嘢我喎。一定係大品牌啊！咩大品牌？講緊都係我哋嘅，好似小米啦、美的啦、格力之類呢啲品牌嚟嘅。冇錯啦，係啦。OK，嗱，咁我哋再睇睇裏邊啦 ，Gary。嗱，呢度咧就係我哋87平方嘅戶型，做到3房2廳1衛雙陽台嘅。真係好剛需嘅啫喎。係啦，你睇睇所有嘅房間咧都係採光非常之好嘅。咁呢度做咗一個櫃，做咗隱藏櫃添。係啦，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非膠標啦，可以展示出嚟咧，我哋可以做翻個入牆式嘅衣櫃。咁佢都 OK 喎，其實講真做個櫃，空間係咪好實用咧？因為其他樣板房咧，佢都係冇做櫃俾你嘅，係冇呢個空間，係咪？冇咁嘅空間，即係佢冇咁空間，所以唔做俾你。冇錯，但係我哋呢度咧係可以話好大膽咁做埋呢個衣櫃嘅位置，展示埋俾你睇，仲有咁闊落嘅空間嘅。咁真係 OK 喎，實用喎。冇錯，而且我哋而家目前賣緊嘅呢個87平方咧係做到戶朝南嘅，朝南。即係我哋嘅主人房，冇錯，都係望南位，冇錯，咁即係怕熱啦，冇錯。無論係佢嘅一個採光啦，定係通風，都係非常之好嘅效果。咁呢個係幾多方啊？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最好賣嘅一個87嘅平方。即係啱所講嘅87，無批嘅情況下就係5006蚊。
我哋講緊嘅係單價5880蚊一個平方， 5888，係咁即係係加埋裝修嚟講，即係等於都係6000零蚊，冇錯啦。咁我哋呢一套咧嘅總價咧係大概51萬就可以攞低噶啦。 51萬，係冇錯，OK 順。冇錯啦。其實剛需真係一流，如果鏡頭前嘅朋友，係如果真係上嚟中山揾啲性價比高嘅，價錢唔需要咁高，都係想揾住宅，唔係公寓呢個係住宅式純住宅嚇，就可以真係聯絡我哋，係睇一睇呢個樓盤。冇錯啦。屏幕前嘅你哋，如果唔信呢個樓盤賣緊5000期嘅話，評論區留言唔信，我 send 晒啲資料俾你哋。冇錯，好樓唔等人啊！關注我嘅頻道或者 WhatsApp 我哋，帶你實地睇樓啊！我係 Hanson，我係 Gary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係，加碼，好，結束，係咪？